Hello，呢度係打麻雀有小有零九同。OK，咁假期過完啦，大家係勝利定係點啊？我係勝利咗。好。哦，又多個卡窿啊！今期個鏡頭擺得唔係好好啊，我個頭可能會遮住咗，體諒下。好，入隻卡窿七索，打隻2萬，而家入隻叫。OK， 入隻卡窿4筒，俾下家降咗1筒。咁冇辦法喎，叫會要打嘅喎。咦，降得好啊！食個正張先。OK， 8隻馬嘅。第二鋪，好多翻牌，但係都幾多隊嘅。打咩啊？睇下西俾你跟下啦。等碰啊！碰4、7同選打。碰，咁而家叫啦。咦，發財！哇，卡窿4萬好型啊！孖6啊吓，12隻馬。第3鋪。打咩啊？打隻9索先。反正就係唔俾佢哋跟噶啦。好，入隻卡窿3筒。碰過入個叫糊啊！唔要7筒啊，俾佢7索我咯。唔入牌啦，開始。碰，咁終於都叫啊！食我嘅幸運張。哎，好啊好啊好啊 ！OK， 13隻馬嘅，最後一鋪。好，碰咗先，打隻嘛。好，摸隻4萬，咁就打隻9筒1台橋。哇，好正！咁我選4、7索啦。其實3、6索感覺都好嘅。7索啊，超級正，17隻馬嘅吓，點讚支 point 啊，拜拜。